我下張好似係有睇 AMA 啊，中 AMA 喎，咩嚟咧？藍色邊喎 ？SAL 後中咩咧？中咩都唔知。SAL 係 X 怪嚟嘅 ，EX 怪係做咩先？X 睇嚟又唔係我哋想，唔係喎，好似有爆配喎 AMA 嚟嘅喎，咁中咩 Hello， 大家好，我係 YT， 歡迎大家收睇 YTP Project。今日係嚟同大家開箱呢個 M2A 超級夢想 X。咁首先就講下今次 YT 想要啲咩卡啦。首當其衝嘅就係想要呢個金卡嘅快龍 X， 然後就係 SL 卡。寶可夢方面咧就係想要呢個 Mega 耿鬼 X。而人物嘅話咧，我就想要呢個瑪麗真係畫得好香。最後特別提一提就係今次嘅 AR 卡全部都畫得好精美嘅。咁呢度我就最想要嘅係呢個傻鴨嘅 AR 卡，希望有機會抽到啦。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啦。首先都係要剪咗啲卡先嘅。A few moments later. OK， 話咁快第一盒就剪好咗啦。咁我哋而家就開始開卡啦。咁按照慣例咧，都係三包咁開嘅。倒晒佢出嚟先。今次係因為係呢個稀有卡包啦，所以嗰個一盒個包數就會少啲嘅，應該會開得快啲。好，頭第一個3包，電飛燕、火紅不斗翁、哈克龍。第一張嘅呢個 R 卡出嚟啦，呢個貓頭鷹啊。好，咁我哋繼續。第二張，兩張連住一齊嘅 R 卡喎，係呢個裂空座嘅 R 卡。跟住繼續啦。跟住呢個就係之前講有嗰個唔同嘅文章喺上邊嘅呢個閃卡啦。咁呢個應該係咩？有個徽章喺上面嘅，都幾靚。係呢個小木嘅小木靈啊。下邊就有張高罕，睇下咩嚟先。R，係呢個超級摔角鷹人啊，都幾靚嘅，好似嗰個假面變態咁嘅樣。好，然後我哋繼續道具卡，都係道具卡。米上龍啊，米納龍啊，跟住呢個馬莎拉、咕咕、椰蛋樹。下邊有張應該都係 R 卡，係呢個巨炭山啊。跟住再下一張，呢個米納龍。佢而家全部都有嗰個相應嘅呢個叫做屬性嘅符號喺下邊嘅，龍屬嘅符號啊嘛，幾靚嘅。好，再下一張，第一包咁快已經出咗嚟啦 ，SR 係咩嚟先？保底道具卡，一張喇叭 SR。咁繼續，跟住 RR 卡呢個女降龍道具卡，跟住人物。小雷豆、夢妖、直衝紅、3合1磁怪，你又有一張閃卡啦，係呢個焰鬥王啊，好似叫嗰個暖暖豬嘅二階進化。好，繼續呢隻4個字嘅，唔記得叫咩名。巧木妖又有又係嗰啲特別嘅火卡，係啦。R 頭巾滑滑 EX 超級頭巾滑滑 EX 都幾靚，閃得幾靚嘅。跟住就係呢個場地卡道具卡，唔記得戴翻手套添，都係戴翻個手套，其實都唔記得。OK， 繼續嚟下一個3包。每一包嘅卡數次都比普通嘅每一彈要多嘅喎，可能就係因為佢係呢個稀有包，所以卡會比較多啲。咁繼續嚟啦，暖暖豬、雞翼蛋、小滑滑、女降龍，又一張巧木妖、卡比獸，哇！卡比獸都靚喎。跟住一張 AR 啦，究竟第一張 AR 抽到咩咧？係呢個黑龍啊！佢哋話可以同條白龍係可以組到一套出嚟嘅。陣間如果抽到白龍嘅話，可以試下睇下得唔得啦。又係 R 啦。呢隻叫咩？吉齒雞係啦。
道具卡、高超鴨、大口福、龍鴨，龍鴨希望出到 L 啦，三頭地鼠。好，下一張呢個好似叫長角羊啊，好似叫月亮石。咦，好似都好嘢咯，睇下先。呢個係呢個又有一個草屬性徽章嘅一個草屬性紋章嘅一張卡啦。呢個團豬豬啊，好，下一張好似係稀有卡嚟嘛。AMA 啊，中 AMA 咯喎，咩嚟啊？藍色邊喎，睇下先。藍色邊，呀，應該係呢隻我唔識嘅，我記得我有見過佢個樣。呢一張死啦，我都唔知佢叫咩名添，留低陣先睇。咁啊，都幾靚嘅。咁係嗰種漫畫畫風啦，係啊。咁啊有個好大嘅字啦，跟住係漫畫風格啦，都幾靚嘅，閃得唔錯。但係聽講最好就係中噴火龍黑噴咯。好，擺住先，我哋繼續。咁即係保底嘅 MA 中咗啦。咁而家係睇下究竟會唔會再中其他高漢咧？咁我哋繼續。人物、道具、雪絨鵝、蛋料、青蜻蜓、熔岩蟲，唔知咩料。好，呢隻好似係啲太晶嗰啲寶可夢，唔記得叫咩名。柳拉，第二張 L 啦，呢個毒粉鵝啊，毒粉鵝嘅 L。咁啊，係應該係個田野間啦，咁啊散播毒粉，都幾靚。下一張，跟住 RR 嘅比卡超喎，呢個太晶比卡超啊。咁啊，今次佢太晶比卡超咧都有張高漢版嘅，不過我覺得就冇之前嗰張咁靚。咁我哋下一張道具氣球 ，OK， 跟住下一個3包。N 嗰啲寶可夢，麻麻小魚、迷你龍、劉文豪，好，跟住一張閃卡，係呢個大電海燕啊，有個奇樹 logo 喺隔離，幾靚。跟住就係熔岩蝸牛、裂空座，呢個裂空座有個波嘅喎，幾靚。不過呢張好可惜，佢有條痕喺度。跟住 RR 啦，又係 N 嗰啲寶可夢，跟住繼續場地攤小事、千尾蟲、蛇紋熊，跟住有一張閃嘅呢個古劍炮啊，跟住就係呢個圓。呢個圓增圓，你跟住又有波喎呢張，呢個熔岩蝸牛啊，有個普通球喺上面嘅，跟住就係 RR 虛響啊 RR 道具場地烏鴉石居蟹雪童子。呢個麻萬啊，跟住呢個毒玫瑰嘅進化，嗰隻叫雷斯雷朵，有咪到高寒啊？睇先，未到。暗夜魔靈，有水屬性嘅雪暴馬，跟住下一張應該係㗎吧，都係 RR。抽到第一張快龍超級快龍 X 啦，不過係 RR 版嘅，都幾靚。有啲翼嘅，嗰啲光效係做得唔錯嘅，我覺得。道具場地 ，OK， 跟住最後一包啦，睇嚟就淨係得一張保底 MA 喎，冇爆背喎，唔緊要啦，咁我哋繼續開。蛋爆炸頭水牛。跟住呢個岩電居蟹啊，
跟住就係呢個烏鴉頭頭，有冇咧 ？AR 卡，夢繞嘅 AR 卡，好，跟住最後 RR 卡嘅呢個鳳凰。OK， 係冇嘅，即係話佢係保底，即係佢 MA 卡同埋 SAR 卡咧係 SAR 同埋 MA 卡咧個保底係是但中一張嘅，咁唔緊要，我先整理咗啲卡，開咗第二盒，我哋先再一次過睇。5 minutes later. OK， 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咧，咁第二盒咧亦都已經剪好咗啦，咁我哋就即刻嚟開啦。咁第一盒開出嚟嘅狀況咧就有啲微妙嘅，咁希望第二盒可以開到啲好嘢啦。好，第一個3包。咁第二盒嘅速度我就開快啲，就唔再介紹過嘅就唔再介紹啦。好，呢個之前未見過嘅，呢個係呢個粗陷豬啊，跟住一個波出嚟。不過今期嗰啲波咧就真係有啲災難嘅，因為佢上邊咧係會有啲裂紋喺上邊，印刷嘅質量咧並唔係太好。咦，L 呢個超級麻麻鰻魚王啊，L 下邊嗰張都係閃嚟喎，睇下咩嚟先。SAR， 睇下會中咩咧？中咩咧唔知。SAR 係 EX 怪嚟嘅 ，EX 怪係中咩先 ？EX， 睇嚟又唔係我哋想，誒唔係喎 ，SAR 我睇到嗰條路，我睇到快龍條尾，快龍係中大獎，噔，哇好，快龍！太好啦！今次終於冇爆死啦，至少俾我中翻一樣好啲嘅。俾大家睇下，欣賞下快龍嘅 SAR。雖然唔係我想中嘅目標，但係呢個都算係大獎。咁我首先個心都定啲，唔會有第三次大爆死。咁呢張快龍嘅 SAR 係畫得幾靚嘅，我覺得。咁佢特別啦，佢嘅光效啊，全部都做得好好，顏色亦都好 sharp 嘅。即刻入翻個套先。OK， 咁我入完套啦，咁我哋繼續開啦。呢個月亮石嘅一個 R 卡，跟住巧木妖。AR 啊，呢張我都中意，係迷 Q， 哇迷 Q 好可愛。呢張係除咗呢個傻鴨以外，排第二我想要嘅 AR 卡。迷 Q 真係好可愛，佢隔離嗰個係火箭隊嘅成員嚟，不過我唔知佢叫咩名。跟住呢個遠古巨庭，古劍炮，長角羊。跟住呢張奇路利亞，佢嗰個係佢嗰個頭有啲，佢嗰個係一個有球嘅版本。嗰個波咧係有個心形喺上面嘅，咁有玩遊戲嘅應該就知道係咩波啦。咁因為我冇玩遊戲，咁如果知道嘅觀眾可以喺下邊留言話翻我聽呢個係咩波。跟住就係一張 RR 鳳凰啊，不過都係嗰句啦，佢今次嗰啲有波嘅卡咧印刷得唔係幾好，好多咧都係有裂痕嘅。咁大家開嗰陣時咧記得就注意一下啦。OK， 第一個3包開完啦，跟住第二個3包，唔知會唔會有爆配咧？希望有。OK， 多龍，黑白龍嘅黑龍啊，冇波嘅，不過呢個版本係。跟住又係呢個唔知咩撲明明啊，好似都係神獸嚟。跟住係呢個搗爛熊，跟住係有嗰個屬性嗰個符號嘅。然後係 RR 卡路卡里歐 EX。噴火圖啊，熔岩，跟住有一張閃嘅呢個熔岩蝸牛，跟住係一張畫小子，
有屬性符號嘅，係咪高可咧？SR 爆配，不過係人物嚟嘅，綠色底，係咪咧？定係道具卡啊？應該係道具吧。OK， 保底嘅道具卡，跟住一張 RR， 跟住係呢個羅斯雷朵，冇符號嘅。暗黑魔靈，跟住一張有波嘅呢個雪勢獸啊，但係都係有損壞得比較嚴重嘅，睇個樣。而 RR 嘅蒼炎印鬼，呢張應該係太精化嘅蒼炎印鬼，幾靚嘅。佢嗰啲寶石嘅色彩咧係做得好立體嘅。OK， 繼續莉莉亞，不過今次莉莉亞就冇高罕版啦，可惜。OK， 下一個3包，直衝紅，利歐路門打，光電散色。呢隻未見過嘅，好似又係4個字嘅，唔知叫咩名。後邊後5嗰陣時再同大家講翻佢叫咩名。急凍了 ，OK 啊，急凍了，幾靚。但係急凍了點解會有個火箭隊個嘜頭喺度咧？係咪急凍了俾火箭隊捉過嚟咧？即係有雷電符號嘅呢個撲明明。下邊有一張 RR 卡，虛響啊，RR。呢隻岩居蟹啊，吉利蛋嘅2階進化，AR 卡出嚟啦！佢係同一張毒粉碟對稱嘅一張呢個叫咩啊？狩獵鳳碟啊，同呢隻毒粉蛾係相對應嘅，咁都畫得幾靚啦！咁佢喺個花叢裏邊行走，跟住就 RR 卡。係呢個巨咬獵鯊，喺 PTCG Pocket 我之前都有一期係常用呢個組合嘅 ，OTK 人哋真係好爽，不過而家就冇玩啦。又中多隻異空座，不過冇波嘅。炎帝，我之前嗰期咪講過，我以為炎帝係超級勇氣裏邊嘅，原來個炎帝係出喺呢期度。咁我話好啦，咁今期我就計埋之前嗰2隻嘅神獸咧，咁我就儲齊晒呢個雷軍、水軍同埋炎帝，終於儲齊一些啦。跟住有一隻屬性嘅呢個音波福好似叫，跟住 RR 卡雪妖女啊嘅 EX， 有一個鐘道具，今次其實都好多道具卡喎，我見到。跟住就係最後一包，會唔會有爆配咧？睇下先嚇。含包草、托木、傻鴨、屠歹龍、巨炭山、貓頭鷹、AR 卡係咩嚟咧？好，呢張 AR 係呢個叫做呆火陀，係啦，喺個火山爆發嘅熔岩池上面行走。跟住好似有爆配喎 ，MA 嚟嘅喎，咁中咩咧？紫色底會唔會同頭先嗰張一樣咧？應該唔會。咩嚟咧到底？會中多張快龍咁好？哇！今次真係回本喎！喂，快龍嘅呢個 MA 版喎，超靚喎！有一張 SAR 同一張快龍嘅 MA 版，俾大家睇下。呢個快龍嘅 MA 版畫得好靚。哇！今次真係第一盒係真係大爆死嘅，第二盒咧就回翻本啦。
先入咗套先啊。咁啊，俾大家近距離欣賞下呢張卡。咁漫畫卡嘅話咧，就都畫得真係幾靚嘅。真係成套，如果有辦法抽到埋嗰張金卡 MUR 嘅快龍，咁就可以湊齊一對。不過以我呢個非洲人，應該就 Hour later. OK， 花咗少少時間，終於整理完啲卡啦。今次嘅稀有卡嘅數量咧，就比以往都多嘅。咁我哋就分開唔同嘅罕貴度進行呢個分享啦。咁首先要分享嘅係普通嘅 R 卡。咁普通嘅 R 卡咧，一共係抽到咗14個種類嘅。然後就係帶訓練家嘅 R 卡，之後就係呢個帶訓練家嘅 EX 卡，咁一共咧就係抽到4個種類嘅。之後就係帶有精靈球嘅 R 卡，咁帶有精靈球 R 卡咧，我覺得佢嗰個 QC 係做得比較差嘅，因為佢5張裏邊咧，其中有3張咧，佢都係出現咗呢個有花痕嘅情況。咁睇呢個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嚴重嘅品控問題，希望官方下次會注意下啦。再嚟就係呢個普通嘅 EX 卡。即係 R 卡，咁就總共係有抽到咗12個種類嘅。咁除咗有標唔同嘅精靈球特別卡之外咧，咁呢一彈咧仲會有一啲係標咗唔同屬性標籤嘅 R 卡。咁我一共咧就抽到咗9種嘅。然後就係 AR 卡方面，我一共係抽到咗6種嘅。跟住就嚟講下 SR 同 SAR 同埋呢個 MUA 卡，我究竟抽到啲乜嘢啦？咁首先 MUA 卡好遺憾，我係冇抽到呢個超級快龍 EX 嘅。而 SAR 咧就好彩就抽到呢個超級快龍 EX， 然後好巧合地呢個 MA 卡咧亦都有抽到呢個超級快龍 EX， 再另外加多一張超級蒂安希 EX 嘅。而 SR 保底卡咧就抽到咗呢個玻璃喇叭同埋反擊增幅器。經歷咗超級交響樂、焰獄狂火 X 同埋今次嘅超級希望 EX 呢3隻開箱之後咧，我終於集齊咗焰帝、雷公同埋水軍。呢3隻係連攜嘅 R 卡系列，我覺得非常之有收藏價值。咁今次嘅影片就到呢度啦。我係 YT， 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以上就係 M2A 開卡視頻嘅全部內容啦，希望大家中意。多謝收睇，拜拜。